Hello，你好，我係黃錦儀，喺 AYP 嘅野外鍛鍊科嘅導師。呢一個工作咧，我哋都覺得係有好大嘅執着嘅，係嘛？即係睇到佢哋可以即係由冇到有，由驚到成功，克服到困難咁樣，我哋個心都好，即係有啲滿足感咯，係嘛？其實都係幾方面嘅。第一，即係睇到啲學員嘅成長啦。第二咧就係幫手呢個活動嘅其他啲義工，佢哋亦都會參與個心都好大啦。咁但係同埋咧，到成長嘅時間咧，義工同義工之間咧嗰個聯繫咧要增加咗嘅。即係喺呢幾方面咧，可以即係令到我覺得咧，就將我人結識朋友嘅面咧係廣咗啲咯。有細有大，咁呢個咧係都喺呢個活動裏邊所吸收到嘅好處咯。教育相長嘅根本，即係當我哋係參與呢個活動嘅時候咧，即係我係本身自己都有得着嘅。就譬如好似我過往做咗咁耐咧，即係我覺得即係自己喺嗰個工作咧係即係事前已經有啲計劃個 planning。咁因為我哋喺對學生嘅要求個 planning 好高嘅，希望佢喺出發之前好好嘅 planning。咁即係起碼都有一個間拉自己要做啲乜嘢。咁但係呢樣嘢咧，我哋自己本身咧，作為導師咧，亦都係一個得着。即係過往我哋實際上嘅工作咧，都由於有呢個影響咧，咁我哋都即係習慣咗做一個 planning。咁呢個係一個作為一個導師咧，所以唔係話淨係教咗學生，而自己本身有得着咯。咁我覺得參與 AYP 呢個活動嘅學員咧，即係希望佢能夠都珍惜到佢有呢個機會可以參與到呢個活動。咁因為呢個活動咧，除咗對佢哋嗰個學習嗰方面咧係有啲導師有啲技能有佢哋做嘢嘅方法咁樣可以灌輸到俾佢哋。咁但係亦都即係最嬲尾，我哋都希望能夠喺一個健康嘅環境裏邊上成長啦。喺佢時間咧係用喺一啲健康嘅活動嗰方面。即係就睇到佢哋啲學員嘅成長啊。咁變咗咧，就即係覺得自己所花嘅時間咧係好值得嘅咯。亦都鼓勵我咧，即係盡我能力咧，我可以做到幾多就做幾多咁樣咯。喺呢個 AYP 呢個範疇，我覺得應該都係值得嘅，因為即係咁多年咧，睇啲年青人成長咧，佢喺呢個活動嘅成長裏邊咧，係一個比較即係正確咁樣成長。佢唔會係走啲歪路做咗第二樣嘢咁樣。咁呢個我覺得即係喺佢哋花時間參與呢個活動，同我哋花時間去參與呢個活動咧，都係有個即係有個得着。今年係 AYP 65週年紀念，祝佢業務蒸蒸日上，生日快樂！